阿立虎，阿喜，我哋嚟到新一集嘅智生活啊！咁今日咧要教阿喜嘅咧就係、或者教埋觀眾啦，就係、要將一啲舊嘅 CD 放翻落去電腦，甚至乎咧放翻落去你手機，可以聽翻嗰啲歌啊！咁就重拾翻呢個舊回憶嘅美好時光啦〜咁點解話重拾美好時光呢？就係因為咧呢啲可能10幾20年前嗰啲 CD 咧，就唔係依家用緊嗰啲 USB 啊，或者嗰啲記憶卡啊，你插落去電腦就咁嗰啲 file 拉下咧，就已經可以聽到啲歌啊，或者係睇到啲片、睇到啲相嘅。咁耐以前嘅 CD 咧，如果你就咁放落去電腦咧，佢唔係 MP3 嚟㗎，你係要做一啲動作，轉翻個檔，你先可以睇到嗰啲片。裝程式㗎嘛？唔係裝程式嘅，但係就係你要轉換檔案，就令到可以睇到或者聽到嗰啲歌或者啲片嘅。今日咧就係講 CD 啦，就聽翻啲歌。CD 嘅話入邊嗰啲音質係同我哋依家聽嗰啲音質唔同啊嚇！如果你係免費去聽歌嘅話，KKBox 啊、咩 Spotify 啊嗰啲全部免費聽嘅話，除咗係要聽廣告，嗰個音質係差啲嘅。當然，如果你唔追求，你係聽唔出嘅。但係以前呢啲呢，我哋叫做無損啊。無損嘅意思係咩呢？其實呢度一隻碟，我當佢可能10首歌。其實裡面一首歌，你覺得係幾大啊？首歌百幾？百幾咩嚟㗎？百幾 G？百幾 G？呢個小朋友呢，對於呢個 MP3 嗰啲檔案 size 呢係唔知道。普通 KKBox 又好 Spotify 嗰啲冇乜音質，即係嗰啲音質唔係好好嘅時候呢，係5至到15 MB 嘅15 M。但係呢啲呢，高質嗰啲，人哋係做乜啊？喺錄音室去錄㗎。錄音室錄整出嚟嗰啲 CD，其實一首歌3分鐘5分鐘，係講緊100 meg 㗎。即係百幾啊嘛。百幾 meg 㗎。咁點解會咁大啊？因為佢就係用咗好多器材，高質啲啊嘛。高質啲，可能收埋啲呼吸聲又好，嗰個叫做音域，我哋未必聽到。但係當收音嗰支咪收到所有音域都收晒嘅時候，嗰個感覺係唔同嘅。如果你揾啲好勁嘅喇叭播翻出嚟，個感覺都唔同嘅，就好似現場聽咁樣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係想還原翻呢啲咁嘅音樂，我哋就要用一個方法放落電腦啦。今日咧就係要示範俾大家睇，同埋順便教你啦點樣用電腦將舊嘅 CD 一啲原質嘅音樂變翻做 MP3，咁就可以喺電腦聽啦。咁要轉換呢啲 CD 入邊嘅音樂放落去電腦咧，要用3樣嘢嘅啫。第一樣當然就係隻 CD 啦，第二樣咧就係部電腦啦，第三樣咧就係如果你部電腦好舊，唔係，如果你部電腦好新，已經冇嗰啲叫做 CD wall 啊嘛、DVD wall 啊嘛、光碟機啊，冇嘅話，我哋就要靠一個外置嘅光碟機啦。咁我哋咧咁啱有一個啦，呢3樣嘢就可以做到呢件事噶啦。第4樣咧就係電腦入邊咧要用一個程式，就係 Windows 入邊嘅 Windows Media Player 咧就可以做到嘅。咁我哋依家就插咗隻碟入去光碟機先啦。咁有條線啦，咁啊插翻先。咁咧插咗落去咧先會通電。喂，歪晒啦！通電就會着燈啦。着燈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撳一下，咁樣彈出嚟噶啦。彈出嚟嘅話咧就可以擺 CD 啦。你有冇見過呢啲咁嘅光碟機同埋 CD 啊？ CD 有見過，光碟機冇。我諗依家學校都冇啦，係嘛？係啦，試下拍落去，
小心。我都驚佢爛啊！就拍一下，係 CD 好似好易爛㗎，但係你唔夾硬屈佢，其實都唔會爛嘅，所以小心就得㗎啦。同埋咧，如果好多塵就撥一撥佢，跟住就攝入去啦。係啦，趴落去，咁佢就會閃嘅。咁閃完之後咧，電腦就應該會讀到㗎啦。即係佢 sense 到嗰個呢個機嘅型號。通常插咗個光碟機同埋個 CD 落去咧，你電腦入邊嘅我的電腦叫做 Disk PC 啦，就會多咗個叫做 DVD drive 嘅。咁有啲叫 DVD drive，有啲叫做 DVD RW drive 嘅。RW 係燒碟用嘅，咁燒碟機嗰啲我哋有機會再講一集啦。你就會見到依家咧就多咗一隻叫做 Audio CD 啦。撳落去應該有嘢嘅。如果你依家 double click 嘅話咧，就會即刻播歌嘅。我哋試下 double click，佢就即刻 track one 開始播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就咁撳就係聽歌嘅啫。咁如果你想將佢放落電腦嘅話咧，其實你係要做嘢嘅。你可以睇到入邊嘅係啦，你望唔望到入邊個 file 係點啊？其實呢啲唔係 MP3 嚟嘅喎。佢叫做咩啊 ？VLC.CDA 唔係你要揾嘅嘢咯，你揾唔到嗰個 file 嘅。你抄咗呢個 file 嘅話，你係唔會見到嗰啲音樂檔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翻 Windows Media Player 啦。咁 Windows Media Player 嘅話咧，你就可以喺開始入邊咧打翻 Windows 啦 ，Windows Media Player 冇嘅喂。嗱，新少少嘅 Windows 可能 Windows 11嗰啲咧，你未必揾到一個叫做 Windows Media Player 嘅。佢依家咧已經開始冇乜人用㗎啦，所以佢改咗名叫做 Windows 係啦，叫做 Legacy 嘅，叫做 Windows Media Player Legacy 嘅。你咧就係要用翻呢一個咧就可以轉換檔案，轉佢做一啲 MP3 嘅。咁點做咧？依家話你知啦，即係唔使特登去裝程式咁樣嘅。唔使嘅，喺電腦入邊嘅啫。佢頭先有寫個 burn 係咪即係燒碟啊？係啦 ，burn 就係燒碟嚟嘅，但係我哋唔係要燒碟，我哋依家係要將佢轉換成隻 CD。咁咧，你喺呢一個 Windows Media Player Legacy 入邊咧，你會見到左邊就係其中一個咧，就係你嗰隻碟嚟嘅。咁依家咧就係張學友嘅碟啦 ，D Drive 嚟嘅。撳到落去咧，你就會見到成隻 CD 喺晒度嘅。有啲歌名啊，幾多分鐘嗰啲啦，我哋要撳嘅咧就係上邊呢一個 Rip CD 嘅功能啦。咁 Rip CD 咧就可以將成隻碟全部歌轉換檔案放翻落去電腦嘅。咁側邊咧有一個叫做 Rip Setting 嘅，你可以撳落去嘅。咁睇例如係咩咧？你要轉佢做咩咧？依家我哋要轉佢 format 係 MP3 嘅。如果你唔介意個 file 好大，我要無損音樂嘅，大啲都唔怕嘅，你可以轉下邊呢啲叫做 lossless。lossless 嘅意思即係冇損到 ，loss 係損失啊嘛 ，lossless 就係無損啦。無損嘅話咧，即係錄音室嘅個 level 啦。咁如果你整得嘅話，你又唔介意嗰個 size 嘅話，即係再勁啲個 level。係啦，你就可以再勁啲就整 WAV 啦，又或者係 FLAC 嘅，是但一個都得噶啦。咁我哋而家試下 WAV 撳落去，跟住撳 Rip CD。咁要唔要轉換完之後彈翻隻碟出嚟？係可以做呢啲小動作嘅。咁仲有啲咩咧？就係呢個 More Option 啦。不過 More Option 入邊咧，通常我哋都冇特別噶啦，唔搞咁多噶啦。你會見到咧600M 嘅佢估計，咁其他都唔使特別 set 噶啦。咁撳好晒之後就撳 Rip CD 撳。佢依家咧就係 Windows Media Player 就會幫你整噶啦。咁依家咧就要撳翻 Do Not Copy Protection 啦，因為咧本身呢啲碟咧係會有一啲保護嘅嘢嘅，即係版權㗎嘛。可能係版權啦。不過咧我哋自用啫，我哋依家教你就係我買隻碟翻嚟，我放翻落電腦自己聽嘅，就唔係要買隻碟放翻落電腦跟住擺上網咁樣，唔係做呢啲嘢。咁如果自用嘅話係冇問題嘅。咁啊 Do Not Copy 啦，然後 Understand 啦，就撳翻 OK。咁佢就會自己整啊？佢就會開始整噶啦，轉緊啦，係咪？全部啊？全部嘅。其他 pending 等緊啊？係啦，咁你會見到呢度右下角咧，佢就會整緊15個 track remaining。
佢就會慢慢逐手轉嘅。咁就有係啦 repeat 呢度有個 status 啦，係咪？佢就整緊嘅。30% 啦。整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直接喺電腦有個 file 啦。咁個 file 就可以去翻呢一度望咁係咪先。要自己整個 file 㗎？係啦，你會見到咧電腦入邊嗰個 music，個 music 其實喺邊啊？其實喺我的電腦啦，你個 user 啦，你個名啦，裡面有個 music 嘅。咁個 music 就係嗰個歌手裡面有隻碟嘅，呢個係碟名嚟嘅。即係碟入邊仲有一隻碟。係啦，隻碟入邊就有一首歌就放晒喺度。即係跟住就擺晒入去啦。係啦，你會見到啦。我哋一陣等佢嗱整完一隻啦嘛，係咪？依家整完一隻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下呢一隻碟，呢一首歌。睇下用唔用到。你會見到係42 Mbps 嘅，平時嗰啲就可能4 Mbps 嘅。咁你會睇到啦，可以撳翻個 properties 啦 ，WAV 啦整咗啦，然後入邊啲嘢咧，因為電腦咧問好啦，太舊啊！可能太舊啦，可能係嗰啲編碼問題啦，佢就食唔到首歌啲歌名嘅，有機會。不過就睇下你係咪一個完美主義者啦。即係完美嘅話，追求完美就整晒。追求完美嘅話，你就要自己慢慢再改啦。咁再改係咪要整其他嘢㗎？再改嘅話，要用第二啲 software， 或者咧，我哋要入翻去每一首歌入邊自己慢慢改嘅。咁今集就唔係講嗰樣嘢啦。講起呢個原質音樂咧，其實依家如果你有俾錢嘅話咧，已經唔使再用呢啲 CD 噶啦。因為咧，如果你係追求音質嘅人，你可以俾錢聽原無損音樂啊，嗰啲叫做。你肯俾錢嘅話，可能每個月俾多30蚊、40蚊，你就可以聽到啲無損音樂。咁你個耳機一定會好勁咯。如果唔係，你聽唔出嘅。咁嗰啲無損音樂就等於 CD 嘅級數啦。咁就係好好聽嘅。咁但係我隻耳就真係聽唔出，所以就我冇俾錢做嗰啲嘢。KKBox 可以免費嘅咩？ KKBox 唔可以免費 ，Spotify 可以嘛？仲有其他都可以免費 ，YouTube Music 都可以免費㗎。係啦，咁今日咧就淨係教呢個技術啫。咁如果有啲咩問題，亦都可以留言啦。好，我哋下一集再講。拜拜。拜拜。你隻眼係冇痕啊？使唔使揾水捽佢啊？嚇，揾手冇用喎。你係痕定咩先？揾啲水搞佢先，搞唔掂，一路講一路喺度，你越捽越紅㗎啦一陣。